試嘅時候，就啱4隻杯喺度啦。咁好啦，頭先講咗啦，洗筆好啦。咁知唔知人點解會病？點解會老啊？因為自由基。係啦，咁呢個再 more answer 啲啦。咁咧我會咁樣嘅，係因為氧化，我會咁樣講嘅，係啦 ，oxidation， 等於咧蘋果切開佢接觸到空氣啦，佢會變黃啦、變啡啦，都係因為氧化呢個過程。咁好啦，我會問啊，你有冇聽過自由基啊？咁有啲話有啊，有啲話冇啊。冇啊。冇聽過自由基，咁好啦。咁自由基喺邊度會有？係啲氧化物嚟嘅，喺空氣已經有㗎啦。佢會令我哋老啦，令我哋病啦。咁自由基係無處不在嘅 ，OK。基本上我哋呼吸已經有自由基去侵害㗎。咁而自由基咧，你等同於啲咩咧？就等於一啲恐怖細胞喺你身體裏邊不斷去侵襲你啲好細胞啦、壞細胞。咁而咧有啲人嘅自由基特別多嘅，都係因為一啲不良嘅生活習慣引起嘅。譬如咧，如果你真係有食煙飲酒啊、捱夜啊、壓力啊、食肉類多啊、發敏症啊、脾氣啊，呢啲全部都會令你身體嘅自由基過多。咁我話當佢過多嘅時候咧，佢會破壞你身體嘅細胞，咁而從而令到你免疫力下降，最終咧就會出現各種各樣嘅一啲都市病啊。例如啲咩咧？例如你成日聽到啲人話膽固醇啊、中風啊、尿酸啊、高血壓啊，甚至係癌症。其實個根源都係因為自由基引起嘅，即係話呢啲過多嘅氧化物啊。咁好多人好似我媽咪咁咧，一有呢啲咁嘅亞健康疾病，會選擇點啊？正常食下西藥啦，揾下醫生去幫手啦。咁但係咧，我哋會形容咧，如果你今日 OK 真係有病 OK，你身體開始有呢啲咁嘅症狀啊。就等於咧呢間房 OK，佢着火，個 alarm 響啦。如果你即刻去揾西藥去控制，就等於咧你衝入佢間房度做咩咧？只不過係熄咗個 alarm 佢啫。你場火即係你病嘅根源咧，基本上你係冇解決到。我哋講啦，人最好嘅醫生其實係我哋嘅免疫力咯。OK，我哋今日唔係想講話呢個水係什麼仙丹，飲咗你身體好，只不過咧其實通過你日日飲翻啱你身體嘅水咧，佢會調教翻你身體嘅治愈能力啦，咁其實你先係最叻嘅醫生。OK，咁其實水咧，咁頭先講過啦，基本上咧日日我哋通過呼吸啦，一啲嘅生活習慣咧，已經日日去氧化緊我哋身體嘅。OK，呢個係避免唔到嘅。咁但係而家坊間咪成行成市有好多一啲健康產品嘅，咁其實佢咧都係行緊一啲我哋叫抗氧化路線。咁抗氧化咧就可以去減低呢啲自由基啦、啲氧化物啦，對我哋身體嘅傷害。咁但係如果今日話俾你聽，飲水都可以做到抗氧化，相對嚟講係咪更加直接、更加快，亦都更加容易？咁好啦，咁呢度咧，我會分別到幾杯水啦。好，咁呢度講埋第2 part 啦，抗氧化倒水啦。咁我會係咁嘅，4杯喺後邊，1杯喺前面啦。咁後邊呢排嘅人咧，我會倒多啲水嘅，即係大約咧係呢個杯3/4度啦，4/3度啦。OK， 大約都係差唔多位置啦。咁但係喺自來水前面咧，我會倒一杯咧係好少水嘅，咁係做翻我哋叫一個 control，咁會話翻俾個客聽點解嘅，係啦。咁咧日日咧我哋都氧化緊我哋身體嘅 ，OK， 呼吸已經氧化緊㗎啦。咁但係如果我哋知道我哋日日要飲水，日日要飲8杯10杯水，咁但係原來你飲落去佢嘅水都係氧化嘅，咁都係啦。你係咁飲落去嘅水，佢冇幫你中和自由基嘅傷害，咁係冇幫到好大嘅手嘅。好，咁我呢度頭先我就準備咗個儀錶啦，咁佢叫ORP 筆啦，係啲專業嘅儀器鋪頭賣嘅 ，OK。咁咧佢能夠可以度到咧平時你飲用緊嘅水咧，究竟係繼續氧化緊你身體啊，定係幫助抗氧化緊你嘅身體？咁一陣一度就會知㗎啦。咁你見到咧而家 OK， 係佢會分正數同負數嘅，見唔見到而家係幾多度啊？70、80。正數定負數啊？正數。正數。好啊，咁一陣如果度落去咧，係正數嘅時候就代表佢係氧化啦，如果佢係負數嘅時候就代表佢係抗氧化。咁就會解釋點解嘅。好啦，要你幫手睇下啦，呢個蒸餾水係幾多度啊？760幾，正數定負數啊？正數。正數，咁你記住呢個度數啊 ，OK。咁跟住呢個幾多度？332。係咪正數啊？都係。正數。好啦，記住啦。好啦，你而家飲緊嘅水喉水啦，幾多度？600幾降嗰啲喎 ，OK， 咁但係咪都係正數啊？好啦，咁啊睇下我哋嘅電解環水啦。400、500未到400。正數定負數啊？負數。好啊，負數400幾，佢覺得呢個係幾多啊？700幾。正數同埋負數嘅400幾，接近500啦。咁係咪前後大家相差成1000幾度？
OK， 咁好多人一聽到呢度啊，正數負數我唔明喎，你講緊啲乜嘢？咁基本上但係個原理好簡單嘅啫。當你細胞嘅身體嘅細胞充滿毒素嘅時候咧，係帶正電子嘅 ，OK 正咯。咁而咧，如果你飲落去嘅水都係正數，細個應該讀過啦，正咪得正啊 ，OK， 佢唔可以幫你抗氧化，中和唔到自由基對身體嘅傷害嘅。好啦，咁但係調翻轉，如果你飲落去嘅水係帶負數，就好似一個負離子咁嘅原理，負係咪會黐正啊？咁即係話，通過你每日飲用嗰8至10杯水嘅維水咧，佢每杯都喺你細胞層面咧，幫你中和緊自由基對身體嘅傷害，係啦。咁好啦，咁再明顯啲咧，點樣知道而家你身體嘅狀態係有幾氧化咧？咁就第2 part 關於抗氧化測試啦。咁其實咧呢度我預備咗啲碘酒 ，OK， 碘酒知唔知係攞嚟做乜嘅？傷口。咁通常細個啦，我哋去處理一啲傷口嘅時候咧，滴落啲傷口度，因為佢係一啲氧化物嚟嘅，佢好快就可以令到個傷口係結焦啦，氧化咗佢啦。咁喺呢個示範咧，佢會代表毒素，會代表自由基 ，OK。咁呢度咧分別有4個人，佢做咗唔同嘅選擇。有啲人係選擇蒸餾水、溫拉拔水、水喉水，我哋嘅電解水啦。咁後邊呢排嘅人咧好醒嘅，佢知道一日係要飲8至10杯水，不過佢做咗唔同嘅選擇。咁好啦，呢一個就好似你同我以前咁啊 ，OK， 係一個缺水嘅狀態，一日係飲1、2杯水嘅啫。咁一陣咧，我會喺每杯水度滴2滴呢個碘酒啦。咁我哋都會有啲氧化物去侵害㗎。咁佢出現嘅顏色咧，就等於你排出嚟嘅尿嘅顏色。咁如果仍然係一個好深色嘅狀態咧，就代表呢個水根本冇中和我哋嘅毒素啊。好，咁譬如我哋基本上呼吸啊、食下肉類啊、捱夜啊、發下猛疹啊。其實呢啲全部都會令我哋產生一啲氧化物咯。咁但係就算你飲夠水，你飲夠嘅係蒸餾水，咁見到佢係仍然有顏色嘅。OK， 佢冇中和到呢啲氧化物對身體嘅傷害。飲夠水都好啦，講得話都係嘅。好啦，你飲夠嘅係水喉水，你見到咧都係嘅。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飲唔夠水嘅狀態，或者飲得好少水啦，你排出嚟嘅尿有深色嘅。咁我都留意過一啲好重病嘅人啊、肥胖嘅人啊、好多毒素嘅，通常去留意翻排出嚟啲尿係好深色嘅。咁好多書籍都講啦，深淺色咧係有關係嘅。一啲長命100歲嘅人咧，好多書都講㗎，佢排出嚟啲尿係好清。好啦，咁好啦，如果你今日做啱選擇，你願意試下飲8至10杯，不過係電解水。咁你見到咧，大家都飲咁多水，咁但係你見到佢變翻杯㗎，變翻杯嘅。清水，咁就唔使話嘅，我哋都係好科學嘅，咁我就唔係變緊魔術嘅，好係。好啦，咁頭先第一 part 咁呢度我講過，養生村嘅水，我哋斟出嚟嘅電解水咧係有啲活性氫裏邊嘅，就我哋嘅水經過電解一啲天然嘅抗氧化成分啦，咁英文叫 active hydrogen H。身體裏邊嘅氧化物自由基咧 oxidize 咗嘅細胞，我哋叫 O。OK， 當 H 即係我哋嘅活性氫喺個水裏邊嘅。結合咗身體嘅自由基咧，自然就結合變成 H2O 㗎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呢一個就係話俾你聽，當你每日去飲用呢個還原水咧，就可以一杯杯都將你嘅自由基呢啲氧化物去中和。咁咧，我哋唔係一個稀釋嘅原理嘅，係真係，因為頭先講啦，我哋嘅負數夠勁，負400幾啦，負500幾啦。基本上咧，佢個量唔需要太多咧，佢已經可以100% 將呢啲咁嘅氧化物去中和㗎。咁有啲人話咧，你倒咗咁多水落去稀釋咗佢啫，唔係嘅。咁你見到啦，如果你今日飲嘅係水喉水，你見到幾倍份量都好啊，佢都仍然唔能夠中和嘅，呢個真係一個稀釋啦。咁但係你入翻少量嘅一個電解水啦，你見到因為佢個負數夠勁啦，好快佢就可以同呢啲氧化物結合，就去中和咗佢啦。OK， 咁呢個就係抗氧化嘅一個威力啦。咁 keep 住講咗咁多抗氧化啦。有冇人喺屋企或者你屋企人有食呢啲咁嘅健康產品㗎？有冇食下啲 supplement 啊？你係食咩？魚油丸。魚油丸，即係食魚油丸。仲有葡萄糖幫助。葡萄糖啊 ，OK。咁你係用咩水去送㗎？還原水。以前咧？以前我冇食，之前。哦，你冇食。咁邊個以前有食 supplement？你用還原水之前係啦，你用咩水去送㗎？水喉水咧，水喉水咁都係啦。嗱，呢啲大部分嘅健康產品，譬如我以前食一啲粉狀嘅，都要用水去沖嘅。OK， 通常咧佢哋都係做緊一啲抗氧化路線，去減低自由基嘅傷害啦。好，咁但係咧咁靚嘅 supplement，OK，
你用頭先講一啲帶正數嘅水去熟，咁係咪中和咗呢啲咁貴嘅產品嘅威力 ？OK， 咁都係啦。如果你要食呢啲咁嘅健康產品，可以繼續食嘅。咁但係咧，你可以用最靚滲透力或者一個大負數嘅水去加強翻你粒濕同埋嗰個效果。咁跟住第二啦，如果你話我都唔想花咁多錢去食呢啲咁嘅產品，因為一家4口去食都唔平 OK。咁如果今日話俾你聽，頭先度過呢個水咧，埋水係抗氧化嘅 OK。亦都係一個最直接、最經濟、最有效去幫你細胞去做到抗氧化嘅效果，相對嚟講咧，真係更加直接嘅。好，咁 keep 住講咗好多抗氧化啦，不如我哋又估下，呢個兩個男士嘅年齡。呢個幾多歲？呢個幾多歲？呢個幾多歲？正常估啊，大佬。55咯。50幾歲？好，呢個幾多歲？70歲。咁好啦，通常喺呢度咧，呢個亦都係一個位同個客聯繫嘅。OK， 即係佢有反應啦，咁我會講啦，俾一次機會你啦。呢個幾多歲？呢個幾多歲70。呢個70，好，咁你真係好有眼光啊！咁好啦，頭先呢邊係估50幾噶嘛，咁佢一估50幾啦，就即刻又會揾到棍子嚟入去。咁你見到呢個50幾歲，咁我會問佢啦，你想唔想你75歲嘅時候，個你身邊啲人都係估你50幾歲嘅？你想唔想？想，男女都想咯，你睇落去後生啲咁樣。咁咧呢個叫大成博成，係我哋呢間公司嘅老闆嚟嘅 ，OK。咁咧公司開咗40年啦，過往呢40年咧，佢每一日都飲用2至3公升嘅維水嘅。咁你見到咧，仍然都好後生，好靚仔，冇染髮，真頭髮嚟嘅。邊個見過老闆㗎？係啦，認證咗老闆係真係咁後生，好似靚仔過嚟喎。係啦，咁跟住好啦，呢一個就係佢環顧嘅小學同學嚟嘅，佢係冇飲嘅，今年都係75歲嘅。係啦，咁你見到有飲同冇飲嘅分別啦，呢個係一個視覺嘅效果。咁維水始終係一個醫療級數嘅器材啦，喺日本當地係用人去做臨床測試嘅 ，OK。咁當時就係揾2批人啦，一批係飲水游水，一批係飲維水啦。咁如果過去咗10年，正常大家都老咗10年嘅 ，OK。咁但係後尾咧，佢研究翻咧，飲水喉水嗰批咧係老咗10年或以上嘅。咁但係飲維水嗰批咧，無論佢嘅身體嘅年齡啦，佢個細胞嘅狀態咧，都係老化咗3年嘅啫 ，OK。咁我哋嘅水你都會老嘅，不過老得慢啲，你想唔想？唔好驚，我哋又睇下下一頁啦。好啦，女士，好多時候我哋會花好多錢去做護膚啦、美容啦、facial 啦，咁又估下啦，邊個係家姐，邊個係妹妹咧？咁通常我會放大個 iPad，唔好俾你睇到母女嗰2個字嘅，呢個都係逼佢嘅啫，係啦。咁邊個係家姐，邊個係妹咧？嗰個家姐係啦，無論嗱，有啲人好即刻估呢個估乜係家姐啦，或者呢個係妹啦，無論佢估乜嘢咧，嗰邊係媽，估啱好咧，估錯好咧，我都會錯一錯佢嘅。俾多次機會你嗱，再睇啦。咁嗰個阿媽嗰個女咯。呢個阿媽，呢個女啊，仲有邊個媽？咪嗰個家姐嗰個妹咯。呢個家姐嗰個阿妹，好啦，咁咧正確答案咧，呢個係媽咪嚟嘅，呢個係女嚟嘅。你睇嚟喎。好啦，跟住咧我又會搞 get 啦。咁我今年我30歲嘅 ，OK， 我媽咪63歲㗎啦。咁如果有一日出街，我拖住阿媽 ，OK， 拖住阿媽，咁我出街俾人認錯咗我係阿媽。OK， 我係咪應該要喺16樓呢度跳落嚟？唔夠高，係啦，咁啲人就會笑啦。咁點解咧？呢一 part 就有講啦。咁阿媽咧其實56歲，佢喺6年前，即係大約50歲嘅時候咧，佢就知道養生嘅重要性啦。佢唔希望臨老嘅時候咧要靠個女去醫病嘅 ，OK。咁所以佢就決定咗去飲維水啦。咁所以你見到雖然喺56歲嘅狀態咧，媽咪仲 keep 得好好嘅 ，OK。但係女啦，其實咧今年係26歲嘅啫 ，OK。6年前。佢就決定咗自己青春無敵啦！我青春無敵，我梗係去蒲啊去 work 啦。咁所以女咧係有食煙飲酒捱夜嘅習慣嘅。頭先都講啦，有啲人睇落去係特別老啲嘅，都係身體嘅自由基過多啦。咁你見到都係啦。日本、韓國成日聽到啲人講美魔女，人哋咁後生係有原因，因為基本上如果你話喺日本咧，人哋好早期已經知道水嘅重要性啦。日本好多家庭基本上有部電解水機，就等於你一定有個雪櫃咁簡單嘅啫。咁呢 part 就係關於抗氧化啦，咁都係啦，即係我哋日日可以飲用呢個水，可以後生啲啦，靚啲啦。咁第3 part 啦，亦都係香港而家都幾嚴重嘅問題，就係一個三高嘅問題啦。咁頭先第1 part 講過啦，咁呢 part 我會預備呢啲咁嘅膠杯嘅 ，OK， 都係即棄嘅。好。咁好啦，咁頭先都講啦，你都有 keep 住去啲茶餐廳啊，中意食下啲快餐啊咁樣，咁頭先都講我會用呢個麻油去做呢一 part 嘅，咁日清麻油第1 part 講咗點解啦，因為佢係啲密度比較低，好難分解嘅油嚟嘅，亦都係個視覺效果做呢一 part 係最好啦。咁好啦，咁
攞啲脂油出嚟嘅時候咧，你可以俾個客問下嚟，就話好香喎，咁可能好多人都食呢啲乾炒鵝啦、炸雞髀啦、公仔麵嘅習慣啦，咁就下一頁。好啦，咁呢度咧我就預備咗3個本身好乾淨嘅杯，喺呢一 part 咧就會模擬你嘅血管。咁上邊好公平嘅，我哋出世嘅時候10歲1歲，我哋條血管本身好幼嘅，好乾淨嘅。咁但係隨住年紀越嚟越大，我哋嘅飲食習慣咧，一路20歲、30歲、40歲、50歲咧，一路去到通常好多時你打開報紙聽到啲人40、50歲中年咧，就打開啲報紙見到啲人話佢猝死咗啦。其實離不開咧就去到呢啲狀態。當你條血管好幼 ，OK， 通過啲好嘅生活習慣啦，你一路累積咗呢啲叫咩咧？血脂啦、血毒啦、膽固醇啦 ，OK。咁幼嘅血管一路咁樣俾你塞到一半，好多時咧到你知道嘅時候咧，可能你擘大眼咧就係成屋企人圍住你啦，就係咩？你打血管啊，或者係中風啦，因為血管係冇神經細胞，佢唔識痛唔識行嘅。當你可能知道嘅時候，可能已經係出事啦。咁我哋都係講得預防啦。咁就好似我媽咪咁啦，過往有咗幾十年嘅高血壓啦。咁醫生會唔會淨係教佢一日飲2-3公升嘅水就可以幫到手咧？咁我哋先睇下普通水啦。如果你飲嘅係水喉水 ，OK， 水同油係點樣？溝唔埋嘅。咁等我哋睇下係真係溝唔埋啦。咁但係都係飲水咧。如果你可以飲嘅係還原水啦，咁你見到啦，佢咧咁通常即係如果客喺我前面，我會俾你睇嘅。見到呢個油係完全水同油分開㗎 ，OK。咁呢個油咧已經慢慢將呢個水咧已經慢慢將呢個油打散咗啦。咁有啲人咧明明都幾明顯㗎啦嘛，咁佢睇唔到咧。咁之前就學咗一個方法咧，咁你好簡單嘅，就開個 iPad，咁有字㗎嘛，咁你就叫佢睇下啦，睇唔睇到喺上面睇落去就睇到嘅 ，OK。咁即係話冇分散過去啦。咁跟住攞呢個油咧，再喺上面睇落去咧，係睇唔到啲字嘅，就要個客去確認，可能睇唔到喎，咁睇唔到即係佢分散晒啲油啦。OK， 咁呢一度咧，我會做翻個 control 嘅。點樣 control 咧？咁都係啦，頭先講我哋從來冇講過呢個水係什麼添加 OK， 水係必須嘅。咁但係呢個水有啲特質係真係可以幫我哋改善呢啲亞健康嘅問題。咁而咧係要通過時間嘅。咁通常咧做翻俾翻個資訊你啦。如果你即係有呢啲咁嘅三高問題咧，你一日飲夠2至3公升嘅還原水啦，飲夠幾耐咧？4至6個月嘅時間。咁喺呢條血管嘅狀態會產生呢個效果嘅。呢個係 pH 9.5，就我哋日常飲用嘅。咁呢個咧頭先記唔記得我喺部機度有一個功能嘅水係 pH 11.5，係最高鹼性嘅水，咁唔係攞嚟飲嘅。咁但係俾你睇下咧，當你9.5飲夠4至6個月嘅時間，喺呢條血管咧就會產生呢個效果。見唔見到啊？係啦，你係冇反應嘅。咁通常咧，係啊，俾你睇起啊，大佬，係啦。咁跟住哇，呢一杯奶喎，咁呢杯係咩嚟嘅咧？咁咧呢個就係一個油乳化嘅作用啊。咁英文就叫 emulsion。咁好多人咧都會知道啊。咁點解咧？基本上洗潔精都係咁高鹼性嘅，咁所以佢就會帶到啲油啦。咁都係啦。如果你9.5飲夠時間咧，慢慢呢啲血脂啦、血毒啦、膽固醇乳化咗，第二個 step 就係點啊？會排翻出體外啦。咁所以點解啲客咧，如果定期去健康檢查咧，係真係如果係唔係好改變佢嘅食物，即係飲食習慣嘅同時飲夠水咧，佢都會有改善嘅。我哋都有好多啲 feedback，好似我媽咪咁，都係啦。咁可以避免咗呢啲咁嘅通波仔嘅一啲風險咯。咁第二啦，唔係淨係話咁我冇膽固醇喎，生活習慣又好健康喎，咁我會再帶出一個 set point 嘅。咁我呢個杯咧可以用呢一隻杯嘅。你條血管細細個，我哋出世嘅時候係好有彈性嘅 ，OK。咁但係隨住你老啊 ，OK， 我哋條血管都會氧化嘅，會鈣化咗嘅 ，OK， 即係佢會脆啊 ，OK。咁就算你冇呢啲三高嘅問題咧，我哋都要保持我哋嘅血管有彈性咯。咁抗氧化就可以幫到手啦 ，OK。一個負數嘅水，咁佢就可以保持翻我哋血管嘅一個彈性。好，咁跟住你多唔多喺咁第4 part 啦，就我哋洗農藥啦。咁你多唔多喺屋企煮下飯食㗎？有多。咁會唔會係覺得喺屋企煮飯食係健康啲啊？會咯，